急救暗瘡皮濾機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急救 routine 啦。1星期暗瘡已經平復翻，真係忙到癲，搞到啲皮膚都差晒，生咗勁多暗瘡啦。然後我就轉晒成 set skin care 啦，點知真係穩定翻。今日要推介俾大家，就係 Rewarch 佢哋呢一 set 以死海礦物泥為主嘅 skin care。第一步我就會用佢哋呢個黑泥鹼加水起泡，有效去除面上多餘油脂污垢，最重要唔會帶走水分。第二步就用呢個排毒孖子啦，佢可以幫我哋深層清潔，促進翻細胞更新排毒。一個禮拜通常就會用1次啦，我用咗2次左右，其實啲暗瘡已經開始淡咗，同埋冇咁腫。洗完面之後，第一步我就會用一支礦物爽膚水啦，幫我哋即時保濕同埋舒緩。有豐富嘅死海礦物質同埋維他命 B5。用咗佢嚟抹面之後，真係覺得啲皮膚即刻勁清爽，同埋真係啲毛孔都會細啲。最後一步就係搽埋佢哋嘅面霜啦，搽咗之後可以保濕之餘，仲淡化埋啲細紋啦，同埋皺紋。佢仲有埋 SPF15。勁易推咯，真係勁滋潤，唔會黐粒粒，好有乾淨。如果懶嘅話，唔想化妝，直接搽咗個面霜，我就會咁樣直接出街。暗瘡口罩機，咁就一定要試下呢一套死海礦物泥嘅 skin care 啦。咁咧而家仲有優惠添，用埋我個 code ESTA15去以下呢個網站度買，就有85折優惠，快啲去入手啦！